嗱，今日咧就係2026年嘅4月25號，星期六嘅晚上咧，9點35分，國內時間咧就加多3個鐘頭，就係12點35分，35分食中飯嘅。而家我食晚飯啊，呢個時間食嗰啲咁嘅雞粥啊，我煲咗雞粥，煲埋嗰啲咁嘅螺旋粉啊。呢張照片係我媽咪嘅，今日係1週年啊，好特別嘅日子。下晝咧我就瞓咗有3個幾鐘頭啊，又唔知點解唔眼瞓。琴日又係瞓咗3、4個鐘頭，今日又係瞓咗3、4個鐘頭。我琴晚其實我都好早瞓，點零鐘瞓。咁但係主要係發夢多啊，發夢比較多，所以我就算係呢2日下晝我瞓覺，都係一瞓着咗就發夢。咁我就。所以話咧，發夢你肯定有休息唔好嘅，哪怕你係點樣瞓，但係你由於你夢比較多啊嘛，所以話覺得有啲即係話疲勞啊，呢2日有啲疲勞。咁另外咧就呢個天氣咧忽冷忽熱，即係唔係好穩定。嗱，今日又陰天，先頭又落雨啊。雖然啲雨落得唔大，但係咧都係啲雨水都有幾滴，咁樣出邊又涼啦，有一涼，啲風又大。咁我諗啊，係咪我連續幾日我都食嗰啲咁嘅蟹啊？即係話嗰啲冰凍蟹，嗰啲長腳蟹就係喺華人超市度買嘅。另外嗰啲青蟹咧。2樣蟹係啲咁嘅華人超市，就係大華99嗰個超市度買。咁我當時買咗比較多，因為佢平啊嘛。咁我買咗之後咧，我就放喺冰箱度，咁攞嚟食。咁會唔會係濕熱啊？仲有食咗啲老乾媽，即係嗰幾日連續都係咁樣食法，咁啊可能會燥熱。仲嘴爛添嘛，但係今日好咗啦。今日我再用個手嚟摸下呢個嘴角，發現咧即係已經好翻晒。佢唔係好嚴重嘅啫，都係嗰啲咁嘅燥熱嘢啦。我發現咧有時咧燥熱啊，個人都會好眼瞓，比較攰嘅。反而咧我飲涼茶，飲啲涼嘢啊咁樣，反而咧個精神就會好。譬如話翻起身偏涼嘅，所以我體質嚟講咧，就係好似我喺國內都要好多時候，我就飲啲班沙涼茶嘅，班沙涼茶仲有其他涼茶。反正越涼咧，我越精神啊，即係話啲咁嘅。涼少少嘅嗰啲咁嘅嘢咯，所以我咧就好多時候我就嗰啲菜啊都偏苦，苦口良藥啊嘛。咁嗰啲苦嘅嘢咧，就其實就係涼嘅。你嗰啲涼茶都係苦啊。咁我食啲菜啊，比如話中意食啲咩菜咧，係呢啲菜係比較苦澀嘅菜，我中意食啊。係因為嗰啲逢親都有啲咁嘅嘢，所以呢一排食嗰啲咁嘅，可能蝦就咧就係好啲，但係蟹咧蟹啊，後嚟我喺個 AI 度查過，咁佢話啲蟹，咁佢又話偏涼。寒涼，
咩濕熱寒涼，咁啊唔知點樣，即係我問 AI 啊咁，但係你話咁佢又發咁多夢啊，所以佢可能係濕毒寒涼啊，就唔清楚。好，我而家咧就整碗粥食先。啊，粥係雞粥嚟啊，食雞粥最好，又方便咧，又容易消化咧。食粥容易消化。有時啊，牛肉粥啊、瘦肉粥啊咁樣。啊，媽咪食飯咯！嗱，而家我話食晚餐啦。啊，咁啊，國內咧而家係又係食晏嘅，12點7個字。啊，我哋呢度係晚餐，所以今日唔同啊！今日望住媽咪笑啊，佢對住我笑食飯嘅時候，今日啊4月25號。今日加上早上起床嗰時候咧，我又做咗個儀式啦，咁樣嚇。琴日就微信啊，幫家人啊通過微信越洋呢個太平洋咁遠距離，大家咧嗰啲咁嘅微信互聯網好方便，而且好清晰，好方便。咁好多人咧都係用微信啊，通常都係咁樣當長途電話啊，都係。隔離屋嗰啲好多都係有單身嘅，有啲未結婚，有啲40幾歲未結婚，有啲係45歲，有個45歲未結婚，都好多嘅，都係喺美國呢邊好多。呢個女嘅單身即係好多啦，好似嗰啲銀行啊嗰啲咁嘅，反正呢個而家時勢唔一樣，而家一個本身有啲人工作，本身你上班，咁落班有幾多時間咧？好多時候。加上呢度好少話嗰啲咁嘅咩活動咧，就唔同國內又唔同。呢邊好多組織嗰啲咁嘅嗰啲群啊，但係又係偏向咗好多啲群咧，啲飲食群，好多又唔係年輕人嘅嗰啲群，大部分都係到咗啲退休嗰啲啊，喺台灣嘅，經常見到好多台灣好多女嘅，佢本身佢哋學歷好高啊！即係又係，即係據我所知咧，就有啲台灣嘅咁樣50幾歲啊啲女嘅，咁佢又自己有屋，但係又中意單身，唔知點諗，好多係。
可能諗住自由啩，有啲就仲係嗰個信息方面啊，好多方面嘅因素喺度啦。但係有好多係冇身份，有好多冇身份，因為有身份咁過嚟。總係講紐約嗰邊就人多啲，大都市嘛。但係我睇嗰啲報道啊，都講而家啲人獨立性好強。咁佢有啲時候有啲咧係呢幾年出嚟嘅，男嘅出嚟啊嘛，係大部分都係走線嚟嘅。你知啦，走線係咩回事啦？偷渡拜登嘅時期比較放寬啊嘛，好多人就通過呢個渠道入嚟咯，放咗好多人。咁而家阿川普上台嘅重點，即係話唔接納啦，唔接納嗰啲咯。而家好多人選擇性好強，唔係話以前嗰啲人。以前父母會催促嗰女啊或者男咁樣，快啲啊咁樣。但係而家講冇用，而家啲可以有佢哋嘅想法喺度。第二碗粥嚟㗎，但我食蟹咧，我就會食1鐘頭，即係話係咁坐啊，我會攞啲蟹啊慢慢食，就可以咧食餐飯1個鐘頭。但係如果唔係食蟹嘅，好似整啲雞髀粥咁咧。相反咧就好快咁樣，大家第2碗粥啊，先係食咗10分鐘啫嘛，15分鐘。我睇到一個視頻，即係我冇睇晒啦。佢話
食嘢都會影響人嘅嗰個健康。咁後嚟我就睇下咩回事啦，咁樣就睇一睇。哦，佢話食嘢咧好多嘢要咬到碎晒，即係話你喺口腔嗰度要食乜都好啊，咁咬碎少少，然後先再吞落個肚度，咁啊等嗰啲胃冇咁負擔咁重。咁我相信都係啊，咁呢啲粥係容易消化，咁啊可以減輕嗰啲胃嘅負擔咯。好早我都知道呢個原理又係咁，所以而家呢段時間我都係煲啲粥食。而家國內咧呢個時間係26號啦，已經星期日啊，媽咪響幫媽咪講下睇到。一個天氣嘅變化，特別呢個咁嘅4月份時期，太風，即係話風太大，一出到去啲風就呼呼聲，去邊度都唔想去啊！一風太大，去公園啊咁，一去公園度擔張凳坐下。喺公園度整啲麵包啊，啲茶水啊，喺嗰個公園度坐係最好噶嘛。唉，鬼唔大風，啲風吹到咩咁？佢公園又去唔到，咁你出到去後花園嗰度又係坐喺嗰度，又係啲風，即係啲唔穩定嘅啲風。本身啲熱頭咧就有嘅，早上一早8、9點鐘啊，個熱頭都係幾好，就係呢樣嘢。咁個洛杉磯咧就近海啊嘛，慢慢食，呢啖雞粥幾好味。我落咗咩咧？而家我發現咧，落蠔油啊，即係蠔油咧落啲係炒餸又好，係煮咩都好，落啲蠔油，佢發覺甜啊！佢啲蠔油啊，咁死嚟咧，嗰啲雞粥係甜味。另外再落啲豉油、鹽，就係呢3樣嘢。呢2日下晝真係好好瞓。我早咗一早，今朝早我係9點鐘起床，
跟起完床之後咧，我通常咧都係搞下衞生，又跟住整杯茶，咁啊攞個錄像嚟錄一錄啊，講下嘢咁樣，就等於打個冷咁樣嚇，都係啲習慣嚟嘅。咁好啦，大概11點零鐘、12點鐘啦，咁我整啲嘢食，我係整粥嘅啫，食啲粥啊嗰啲咁嘅嘢。食完之後咧，哇咁我開始有啲眼瞓，唔係一般嘅眼瞓，好眼瞓，即係話好似你係想，即係話你唔想去邊度咁。結果一瞓，咁一瞓啊，好似而家我食啲粥，我同樣都可以馬上瞓覺，瞓到天光都得。所以瞓我係唔怕嘅，即係我唔會失眠。呢一點係絕對嘅，即係我只有瞓覺嘅多，就冇話瞓唔到覺嘅時候。所以你點解話我點瞓都冇咩問題，唔會話我因為下晝瞓咗幾個鐘頭覺，而到晚上就眼光光就唔會，幾時都瞓到覺。好，我爸爸都瞓到覺，我爸爸仲好瞓，我媽咪又鍾意瞓覺，可能或者係呢個原因。先會話長壽啲啦，長壽啲。好似阿宋美齡，宋美齡活到106歲啊，唔知係咪咧？106歲。張學良係102，張學良。以前咧，我以為係張學良啊，即係話張作霖嘅個仔啊，西安事變嗰個張學良。我以為佢好高，因為蔣介石係好高噶嘛。因為我睇到佢嗰個蔣介石嗰啲合照。即係話嗰個高度一樣嘅，我就以為阿張學良好高，佢係東北人嚟嘅嘛。後嚟先發覺佢其實好矮嘅，好矮，1.6米。你嗰個阿袁大頭又係啊，阿袁大頭，即係袁世凱又係矮矮細細咁，所以歷史上好多啲人物都唔係高大嘅，好似拿破崙呢啲咁。而家咧嗰啲 AI 還原嗰啲清朝時候嘅皇帝，阿乾隆咧就唔係肥嘅，阿乾隆就係偏瘦嗰隻阿乾隆，即係將佢個圖片還原。咁另外咧就因為阿乾隆時代啊，有一個御用嘅畫家係油畫嚟嘅，係嗰啲歐洲人嚟到清朝留低喺度。咁啊變咗係御用大師，就專門畫嗰啲油畫嗰啲嘢。咁佢私下咧就憑記憶就畫咗乾隆嘅嗰個肖像，即係嗰時候係一般啲皇帝唔俾你畫到真正嘅嗰個
嗰個樣啊嘛，唔知點解會咁避忌嘅，奇怪。或者佢冇自信咯，即係有啲皇帝可能冇咩自信啩，即係唔想人哋畫到佢嘅真實咯，即係古靈精怪。所以嗰時候清朝啲皇帝其實都係偏瘦，啲皇帝食山珍海味喎，咩都有得食喎，就係咁，冇個肥啊，又唔係高，所以佢嗰啲畫像就整到佢慈眉善目。咁你睇下嗰個末代皇帝溥儀啊，溥儀好瘦，溥儀就係咁。咁佢個大佬佢個大佬係江水，江水又係好瘦，細細粒。啲皇帝咸豐慈禧嘅老公又係咁。但係佢哋嗰時候，佢哋滿清其實都係東北嗰邊人嚟㗎嘛。但係東北人嘅有高有矮。早10年前，我認識幾個東北人，好矮嘅咋，係瀋陽啊。但係啲東北人可能高嘅比較多，可能哈爾濱嗰邊。呢碗粥真係好舒服，好方便，即係煮粥好方便。咁如果係諗住今晚食宵夜嘅話咧，我又係可以加啲水啊，整啲米啊，咁又可以食宵夜。冰箱嗰啲咁嘅雪藏啊，我喺嗰個急凍室嗰啲咁嘅牛肉、雞肉啊啲肉類啊，而家我唔使解凍啊，我直情攞出嚟放喺個烤爐嗰度，咁啊整到佢大概30分鐘。當我拎出嚟嘅時候，佢已經係半熟咁滯。咁我唔使話興佢半個鐘頭，大概20分鐘咁，基本上佢嗰個冰凍嗰啲雪啊都融化咗，然後跟住落啲雞去嗰啲水喉嗰度洗下就 OK。咁我可以放喺啲咁嘅電飯煲嗰度，就快一滾食啦。
如果你想話呢壇粥更靚嘅話咧，就攞啲雞精啊，係咪叫雞精啊？即係黃色嘅嗰啲咁。而家好啊，即係話嗰啲人好中意買炒餸啊，煲粥嗰啲嘢咯，雞精。咁我又好少，但有時也不妨試下。味精啊樣嘢，我又少落。但如果係你啊攞啲雞精，唔係味精，仲有薑葱，啲葱啊、芫茜啊，一煮滾佢，一放喺嗰度，咁啊啲味道唔同。咁你仲有艇仔粥，艇仔粥咧就花生啊，仲有好似嗰啲咁嘅肥豬肉咁樣，嗰啲唔知咩炸成嗰啲唔知咩一件件嗰啲咁，嗰啲墨西哥超市有賣，即係嗰啲係好硬刮刮嘅，可能一浸。佢浸泡咗佢之後咧，佢就就特別好食啲，咁啊放喺嗰啲咁嘅地方。講到食咧，你肯研究佢，其實就好多花樣，即係你肯研究啊。即係除非你唔求其啦咁樣，但我而家覺得咁樣豉油、蠔油、鹽，覺得感覺到啲粥甜嘅，就嘢可以，就可以。有啲雞髀啊，即係半隻雞啊呢度，咁你先烤，用個烤爐一烤，即係喺冰凍咁烤啊，啲水分蒸發晒之後，咁啊嗰隻雞啊，嗰啲雞髀啊，咁佢會壓縮，會變硬嘅，即係話你用烤嗰啲溫度啊，蒸發啲水分啊。蒸發水分之後，咁你再用啲熱水落下佢，將啲咁嘅血啊，即係仲睇到啲血腥啊嘛，沖洗下佢。如果你話再攞啲凍水，攞啲冰塊啊，浸一浸佢。咦，唔係，嗰啲白切雞咧係要用冰嚟去，最後尾都係浸一浸佢，先去斬碎上盤，係最後尾嗰度，即係要用啲冰凍咁樣，啲白切雞咁啊。但係啲血淋淋啦，我哋廣東嘅白切雞，咁啊一鬼佬話驚，都唔煮熟嘅咁咯。
大家係10點2個字，咁先係7個字，咁而家食咗係35分鐘啦，而家食到而家係35分鐘。我都話如果係有嗰啲咁嘅花蟹啊，或者蝦咁樣，你慢慢搣，咁真係1個鐘頭，咁就仲有碗粥。都幾方便。有時都費事去嗰個廚房嗰度啊，用啲咁嘅氣啊，即係個爐啊，啲明火嚟去煮。我可以放啲蠔油先，蠔油。啲蠔油幾好食嘅。因為我食呢嚿雞，我發覺而家嗰啲咩美國嘅嗰啲大眾雞，咁而家我用，即係我唔係話自己嘅方法咁樣整啲雞，但係而家發覺嗰啲大眾雞啲肉，即係我咁煮法咧，嗰啲肉咧都好似唔係話泡啊，你都死嚟。好似幫埋我喺廣州食嘅雞，都冇咩話兩樣。咁只能夠咁解釋係咩解釋咧？就係指導雞，即係再都冇咁多走地雞俾你食，咩農家雞啊，咩走地雞冇。佢哋可能又係成個一個流水線咁樣去嗰啲雞場，全物飼料啊，食飼料，運動冇咁多，可能會咁。而家好多農村唔養雞，唔養豬啊。因為成本太大，如果出去市場買嗰啲雞仲平過自己養嘅雞。以前就話發動人民群眾養雞啫。以前我生兒都有屋企有養豬嘅。咁而家呢近呢10零20年仲養咩豬啊？即係好臭嘅咪養豬，咪成間屋都係啲味道，所以真係唔會啊！咁以前咧冇辦法，我爸爸嗰個。喺陽江嗰條村嗰啲，而家都唔養豬啊！啲人都唔養豬啦，
所以呢個變化好大。一個養豬後繼冇人，啲後生唔會幫你養啊。早期嗰啲人咧仲話養下豬啊咁樣，而家乜都係講成本嘅，啲成本又要餵嘢俾佢食。又要搞衞生，好多人不如去出去打份工仲好，光手淨腳。而家啲後生，雖然話有啲農村出嚟嘅啫，都唔願意話屋企有味道啊嘛。而家啲互聯網唔分城市咪農村噶嘛，咩地方都可以上到網，所以話喺認知方面認識，其實就你就算係喺啲偏遠嘅嗰啲地方，你一樣上到網，要知個世界嘅發生咗咩事情，即係唔會話再係咩嘢信息閉塞啦。有啲地方以前有啲地方連廣播嗰啲信號都入唔到去噶嘛。嗰啲大山啲地方，啲水啲電都入唔到去。而家基本上都好多都有管道煤氣，變啦，好少人再燒柴，唔燒柴啦，一就攞電，你就最緊有電。而家啲電爐又乾淨啲咁樣，所以乾淨好多，企理好多。好啦，我食晒啲粥啦，夠口供。哇！媽咪啊，食飽飯咯，而家已經係10:20啦。好快12點。咁國內而家係123，係1點。而家過嚟1點4個字好，又用下手腳係咁啊！咁我今晚呢個晚餐喺度坐喺度嘅，都食咗40分鐘嘢啦，又講咗40分鐘嘢，搞咗個太平洋。哇！太偉大啦！即係你浩瀚嘅太平洋咁遠水路去大，可以講話方便，一句話就方便。但未來100年啊，唔好講100年啊，你再過10年20年，有啲 AI 如果你話 AI 即係改變，你都唔知道 AI 會改變啲乜嘢嘢，肯定會改變好多生態方面嘅嘢。好啦，咁伸個懶腰先，然後跟住行咗一下，咁啊聽日瞓醒覺先再講啦。呢啲一陣間我會去收拾，呢個係嗰個廚房度洗。